黐線㗎！而家深圳路口岸旁邊嘅樓盤總價只需要120萬就可以攞低一套精裝現樓嘅大三房，而且樓下就係呢個商場啊、地鐵啊、公園、花園，有埋呢個會所俾到你嘅。嗱，唔講咁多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先。OK， 咁上到嚟啦，呢套單位咧係50方做到3房2廳，係2個衛生間㗎，你冇聽錯，而且仲係精裝3現樓咁樣交付嘅。先從門口睇起身先啦，咁呢個門咧以及4口1密碼鎖都係呢個交付標準嘅，包括呢個玄關位、鞋櫃位啊、三樓空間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。咁呢度咧就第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度嘅層高咧係足足去到4米半嘅，呢度會做咗個中空客廳嘅，所以整體空間感咧係咪好正咧？咁呢度咧會做翻第一間房啦，方方正正，以及有埋呢個採光窗嘅喎，所以整體空間啊、採光啊、通風呢啲啊，唔係好使緊嘢啊，都係 very good 嘅嘛。嗱，再睇翻啦，咁呢度咧係將你嘅廚藝發揮得淋漓盡致嘅廚房呢個空間，喂，夠唔夠用先？仲連接埋喂呢個生活露台俾你喎 ，OK 㗎，呢啲設計係咪先？咁我哋而家咧就上2樓睇睇啦。咁2樓咧共會做2間房，其中一間咧就係客房。咁呢度翻去呢個羅湖口岸啦，只需要5個站就到㗎啦。所以你過關翻去香港，講緊都係30分鐘時間啦，就翻得到去啦。咁再睇翻呢間房，哎呀，50方竟然可以俾咁大間房俾你，真係少有啊！再睇下對面嗰間房先，咁對面咧會做咗一間房啦，以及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嘅。呢個就係乾濕分離洗手間啦。咁呢邊咧會做咗間細房，當然你可以做書房、梳妝台啊，或者係化妝間或者係衣帽間，唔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各位朋友，大家覺得呢套單位點樣咧？中意呢度嘅記得私信我啦。